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專業咁樣喎。遊牧咪去係咪？好，阿華哥，今日呢個係咩家庭啊？我哋叫阿琴姐，琴姐琴姐啊，係。咁佢係咩 situation 咩情況㗎？佢係一個腳攰咗，係跟住佢老公就中過風嘅，咁依家行得翻咗㗎啦。係有冇細路仔啊？冇啊，冇細路仔嘅。冇細路仔嘅，所以就而家就係想幫下幫助佢哋咁樣啦。係啦，買多少肉食物俾你哋咯，好物資俾你哋。好 OK，幫手。先啊，拎住有先。啲咩要攞啊？叫我哋幫手嚟。我哋睇一睇。啱 Hello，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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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幫助我哋送啲嘢俾佢哋食。OK。絲襪攞嚟。哇！幾多粉絲啊！哦，好嘢，好嘢。你唔好俾我手，你繼續攞咗嚟食啊。琴姐，你佢哋有買到 KFC 俾你嚇？喺邊啊？琴姐你好，你好，哦，係啱。有心啊，有心。你好，你好。難得嚟探你哋啊！一路嚟咁耐以嚟都係佢哋出錢嘅，係我負責佢哋買咗，我負責攞俾你哋咯。多謝多謝。佢用吉隆坡翻落嚟㗎。係。係個俾我哋嘅醫師。阿醫師，我哋嘅醫師。琴姐，你隻狗你唔使要擔心嚇，佢暫時 OK。我唔敢答你，我又驚隔周去，驚我自己頂唔順。係咯，我睇你成日喊嗰班。點解咧？佢個狗啊？係咯，佢之前有一條狗，因為佢哋冇能力顧咗，所以我哋將佢攞去獸醫醫好咗。依家喺朋友嗰度照顧咯。唔係佢哋唔敢擔心嗰個狗啊。我又冇本事因為佢嘅醫生，佢嘅狗啊係幾個月養到十幾年啊，養咗。哦，好有感情嚇。係咯我哋都係喺獸醫嗰度，人哋掉出嚟，佢唔開眼就掉出嚟。係。咁樣我哋即係講睇到佢咁樣個樣，掉好多條下捉佢翻嚟，到而家養大佢十幾年開咯。10幾年啦，所以好唔捨得咯。我腳咁個樣，係我又冇本事啫。帶睇醫生嗰陣，係咪又幫唔到佢沖涼，佢又係咁個樣，佢又輕微中咗風，成日去針灸佢成，變咗好彩有華仔你哋咁幫手咯，仲有嗰啲善心人士，我哋係盡能力啦。帶去睇醫生啊，幫年糕而家係好多出院，即係講嗰個另外一個阿偉姐幫手照顧幫我哋接去嗰度照顧。因為佢老到唔行得放翻咗啊，嚟都冇用，我都幫冇本事顧咗。有菌啊！細菌感染啊！好惡啊！嗰個細菌。係。我就佢哋即係講，我問醫生係咪即係講甜療？佢講我甜療唔係講即係講我有甜療，本身我有甜療，但係我甜療係點樣講？唔屬於話講好緊要高，即係唔係好高啦。但係我個菌好惡。佢有一條黑界啊！佢先係自己爆嘅，你知冇？我仲做工嘅，我就好似下晝5點零鐘我沖咗涼，我諗住開檔嗰時候賣炸雞㗎嘛，諗住要去開檔嘅。沖完涼出嚟我都冇痛冇成，乜嘢都冇㗎。我就沖完涼我着咗衫，我睇下地，做咩咁多血嘅地下？我睇下，又冇喎，原來個腳底咁樣一條界啫啊！一條界咁樣，我都有去啲私人嗰啲診所度啊，去嗰度睇，去洗。兩隻呢隻腳拜3，呢隻腳拜4，但係呢隻腳好好啊！呢個腳入咗菌啊，細菌啊，入咗惡嘅細菌啊。我白血球去到43啊，個醫生喺度打好緊要多 antibiotic 嘅，打到我而家點樣講啊？皮膚好敏感啊，可以用嗰啲好似藥鹼啊，以前我係用呢個 Lifebuoy 㗎嘛，唔得啊！皮膚好緊要乾好緊要，醫生話我即係講，因為我打又打又食嘛，啲 antibiotic 氣我提緊要咗，
好普通嘅沖涼水。唔得用嗰啲有藥鹼嗰種，後尾暈，發冷，冇發燒，淨係發冷，後尾嘔唔出嘅係好似乾嘔咁樣。入院，朋友送我半夜送我入院，入咗幾擺，最尾一擺嚇死佢嘅，我去到醫院都昏迷。咁犀利咩啲菌啊？佢菌啊！如果你唔攰啊，我哋攻到個器官啊，仲死最尾一擺嚇啊！死佢哋咯，去有同埋佢噶嘛，我都去到醫院都昏迷咗咯，醫生叫我都叫唔醒，後尾我嗰度吊水吊成，醫生就幫我講我幫你做一個手術啦，會割開去睇下入邊有咩事，後尾割開嗰時候啊，做嗰個手術割開。我出嚟好靚㗎，係又俾我睇相，粉紅色靚靚嘅，冇嘢，又冇共鳴，咩都冇。點樣？即係講做完手術翻嚟，第二日即係講朝頭早醫生行房啊，睇一拆嚟睇，黑晒啊！我自己都嚇到下，黑晒。個醫生我唔得啊，阿啲，我要再幫你做多一個大啲嘅手術，割深啲，睇下入邊嗰個佢哋嗰啲醫學界叫做咩tissue啊嗰啲咁樣，同埋個骨睇下有唔有共鳴啊，或者係點樣，攰到真係割到個腳都冇個腳型咯，都係唔得，第二日就黑晒咯，然後個黑界上嚟咯。個醫生講阿啲唔得咯，你腳要攰啊！我自己點樣講？聽到腳攰真係好驚咯。我同醫生講啊，我醫生，我唔想攰腳喎。我你俾我時間考慮得冇？醫生講，阿啲就算我俾你考慮，你都唔可以考慮太耐咯。半日啫，醫生就講唔得，你一定要簽名，因為個黑界驚攻到落去。先咁樣，先到呢度嘅，你知冇？一半日啫就上咗嚟咯。醫生講你冇得好諗開咯，你一定要而家簽名。如果你個黑界飆咗上去大髀，上咗大髀，你攰到上去添嘛，到時。攰我哋都鋸啊！你都係讀上咗嚟我哋講，你呢個菌好緊要。乜嘢緊要？突然間冇個咁菌嘅犀利喺度出嚟嘅？唔知喎，去驗我喺醫院住咗10幾日啦。佢講我咩？佢講我個白血球去到43啊！佢講我日日瞓嗰張牀啊，朝早起身好似瞓水床咁啊，成身成個枕頭乜都濕晒㗎我。咁恐怖咩會？因為我吊好緊要 antibiotic 你知道冇啊？又吊又食，又吊又食。係唔緊要，保住命仔緊要。係啦係啦，真係真係嘅，保住保住命仔緊要。你講 Andy 你冇得好考慮，你一定要攰。你講你而家攰，你仲有翻條命，你可以裝假腳。你講，如果你唔肯攰，到時你命都冇㗎啦。一上咗嚟大髀，即係仲有可以生存落去，咁就已經係好好嘅一件事。我去到嗰度。最尾一擺入院我都昏迷咗咯，我都唔知道。一入到去呢個吉密山嗰度，我都昏迷咗。佢哋睇，佢睇到佢話醫生死叫我都唔識醒。食啲針灸，咁樣咧就可以恢復啦。一個禮拜幾擺哦，去嗰啲唔使錢嗰啲慈善社啊，嗰啲唔使錢啊，變到好遠啲咯，有時好遠啲咯，好怡保。而家啱做割開眼膜，仲未拆晒線嘅，仲有4月份割嘅，到而家。連咗7針。咩事咗眼？嗰啲係白內障啊，啱因為太厚開啊，佢唔可以做利斯，佢要落刀幫我割，割開連咗7針，而家拆開5針，仲有2針。呢隻割我叫醫生幫我申請福利部。睇得冇咯，哦，如果可以啦，好啦好啦，唔得我哋都係籌咯。呢隻係點樣嘅樣？呢隻係我睇4大醫生就。我割開落，因為太過嚴重咗啊！所以佢講你要申請福利部，唔係唔得，要時間。變咗你又唔拖得咗咯。你隻唔拖得，所以正叫華仔嚟幫手。我上一隻眼就阿華哥哋幫你籌款去做㗎啦，因為鏡片都係自己俾嘅。就算政府都好，你鏡片都係自己俾㗎。係手術費。所以阿華哥都好幫到呢一個，因為我有需要幫助嘅人。我係負責，通常係走滴滴啦，好多係善心人俾錢嘅，我係走滴滴嘅。感恩有華仔咯，即係華仔幫我哋。我係走滴滴嘅啫。好似我因為我有 OKU 卡嘛，OKU 我變咗我住院嗰啲唔使錢。係啦，咁我冇 OKU，我百幾蚊啦。係咯係咯。係。咁我哋努力啲。好啦，咁姐啊，我希望你早日康復啊！早日康復，早日康復啊！OK，康復下。咁姐。
佢哋係租嘅，啊，係啊，租㗎屋租嘅係咪？啊，租㗎租㗎，租可以㗎。哦，你有買多係咪？有啊有啊。哦，OK，呢個咩嚟㗎？呢個米同埋麵咁。嚟啲蛋啊！嘅可以。你好，你好。之前佢哋買嘢就係佢哋幾個善心人咯。我哋嘅醫師嗰班，我哋嘅醫師啊，我哋今日嚟送貨啫，醫師嚟啊，你好，身體冇咩嘛？身體你有心冇咩個眼唔係幾好。我眼唔係幾好啦。哦，有 KFC 咗。哦，仲有個 KFC。睇下有冇嘢攞。多謝。攞茶。所以通常佢哋愛都係公自己煮啊嗰啲咯。唐氏症嘅仔。哦，佢仔要照顧，因為uncle要照顧個仔。係咯，可以俾你食嘅。 OK 嘅。幾多歲啊？我73喎。 73啦。想問下你仔仔照顧有冇困難啊？而家咁樣，即係你咁嘅年紀要照顧佢啊？係咯。咁樣嚟講就係經濟問題咯。經濟問題係。而家我眼又唔係幾好。係。你個仔仔幾多歲？佢佢就你要進來一下啦，看看他一個，沒關係的，不用。佢差唔多40歲啦。沒有，他進來沒關係的，沒關係的，沒關係，一下子。佢日常生活就要你自己去照顧佢喎。我去打包，有時自己煲粥啊。咁佢自己日常生活照唔照顧到自己咧？我一羹羹筆俾佢飲咯。你要餵佢嘅。我餵佢食啦，沖涼我帶佢沖涼嘛。佢自己完全照顧唔到。哦，即是你哋係咪兩父子喺度住兩個啊？直接他上來，直接他。咁你兩個就互相照顧啦。咁佢咪都係你照顧佢多啦，睇係咪？唐氏症啊，真係不可以走路，所以他要行都行到。因為佢行動不便係咪咧？老人家係咯即係佢由細到大都係咁嘅。佢出世係咁他老婆佢阿媽就過咗身10幾年咯。哦。咁即係呢幾十年有病過身㗎。所以呢幾十年都係你去照顧佢啦。係咯，而家呢間屋都好啊，嗰啲善心人幫我俾租㗎。阿哥幫佢籌啊，有時啊。哦，另外一個組織啦，另一個組織啊。另外一個組織啊。係咁啊。佢好人士嘅。係啊。係嘛？我係做中間嘅啫，哦。通常我做中間人嘅啫，好似佢哋唔得閒走，我就負責走咯。哦。係啊，都好。即係我哋都係買啲糧食俾你，等你容易啲煮，咁可以照顧到佢。哦，係啦係啦。係。辛苦晒你哋。咁啊，仔仔健康有冇咩特別問題啊？除咗即係呢個病之外，佢有時我去買藥俾佢食，有時嗰啲筋唔係幾好。啲筋啊？啲筋啊，有時會隔周性啦。我手筋啊嗰啲。嗯。所以我去嗰啲醫院仔啊、私美嗰啲攞俾佢食。我就見到阿子慧都係即係見到你有需要，所以佢成日咧都係出資，就係話買啲你需要嘅嘢，佢就買過嚟俾你食啦，係啦。通常乾糧多咯，佢哋可以收咯。阿華哥好有心，今日突然請假過嚟添。哦，係。請咗半日啦，半日啦。係啦，咁樣。好啊，有工錢嘅唔使驚。咁你哋咁有心，吉隆坡落嚟啊！我哋請半日假，真係收。我知我哋識咗一段時間啦，佢好肯幫人啊。係啊。好肯幫人嘅，係啦。所以我哋話講，如果有呢啲慈善活動，我哋都會願意參加嘅。有啊有啊。係啊，好事嘅。係啊係。好嘛好嘛。唔該晒。OK，身體健康啊，Uncle。最緊要身體健康。一樣啊。哦，係大家都身體健康啊。吉隆坡今日吉隆坡落嚟啊。哦。好。有咩需要幫手就同我哋講啦嚇。好啊，多謝晒。好。下一個。拜拜。拜拜。拜拜。係啊。呢個係呢個呢個呢個全部呢個啊？唔係呢個啊？唔係。哦。啊，是啦，是啦。係。嗰啲朋友。華哥朋友嚟嘅。朋友餅。華哥朋友。你好。你好。叫信星發啊。係啊。係咁樣。下面嚟嘅。哦，你有睇到我哋啊？邊個係呢個？睇到你哋周圍去做啊！嚟啦，啱。慈善啦，時時有周圍去做下嗰啲嗰個多啲係。街坊啊，哦，啱。點啊？你身體好嘛？都係中風後遺症係。大哥啊，醫師啊。到啊，曾秋玲醫師，感恩。哦，係啊，醫師幫我做針灸嘅咧，係。感恩啊，很有幸啊，感恩你，哎呀，多次啊，一家人的不辭物資啊，真的感恩。以前隻腳都係阿醫師幫佢做針灸㗎，係。而家咁嘅行情。啊，你雪中送炭係好難㗎，錦上添花㗎。你佢我攞翻個袋啫，啊。感恩啊！到時你病筆差唔多冇，你幫我講，因為呢版我冇。意思咧，即係令到你可以行得翻。因為時間耐咗，已經
針灸都已經幫唔到咗呢得啲。冇你差唔多冇過渡講，期咧係重要嗰時候啱啱可以啦開始，做啫。即係佢哋分因為佢話講你中風嘅時候係啱啱啱 Covid 嘅時候冇得落針冇得施針係咪？唔係啊，我都冇人響宿舍意思佢嗰個，響企我即係太耐咗。咁樣咧逐漸好噶啦，做多啲物理治療啦佢。哋嘅師媽，佢老婆，佢老婆，太太係啦，呢個媽媽哦，媽媽係係哦，，但係阿華哥佢其實阿發哥佢係咩情況嘅咧？哦，發哥係幾年前咯，發哥係咪中風4年前啊？啱4年前啦，KL 做工啊，啊，一下飲唔夠水攰過頭啊，響床嗰度一下忙碌啊，為咗個家庭，佢哋哦，床一下跳家私上嚟咪爆咗咯，爆開跟住宿舍又冇人外勞走晒，冇人知道。冇係啱，人知道。發哥係啱疫情嘅時候，咪好似啱咯，未大封鎖嘅係時候咯，啱大封鎖嘅時候6，月尾咯，我生日咯嘅。係經濟支柱，屋企就要養幾個係嘛？啲屋企冇辦法咯靠你噶嘛，之前係。啊嗰陣時幾年前嘅女女就好細嘅女，好細。都細啊我，見到媽媽同埋老婆阿女都要你靠你個收入去支持㗎係嘛？咁而家你係變咗冇收入㗎咯係啊，喎。係。咪靠咯，靠啲大家善心人啊、先朋友啊、好心人啊，幫下咪捱過4年咯，係咁。係啊，喺4年入邊真係啊，係。唔容易過啦嚇。啊唔容易過啊！真係。最緊要阿太太仲可以幫到手係嘛？係啦，幫到手顧家先咯，最基本顧家咯。哦，咁都感恩。哦係考 PSPM。 SPM 係咪？我考緊。考緊啦，考緊啦。哦，OK 啦，佢生性噶啦，即係咧，佢會覺得即係希望就幫到屋企咁樣啦。啱啦，哦，哦，大咯，個女都大咯。大個啦，個女都大個。呢幾年捱開過咯，開始大個陣時仲細啊，10零歲以前用啊。晒，而家大個咗就可以幫到屋企考開車未？啦考開未考車？係咯，考。俾佢專心考試先啦。哦。個屋係佢哋組屋定是？自己組屋嘅，哦組屋即係唔需要交租嗰種啦，都還好啦。唔需要，還好啦。哦，喂，祝你早日康復，係。係啦，唔該晒。唔該晒你啊，發哥啊，唔該晒，唔該晒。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 OK，走走。香姐，嚟我啲朋友啊，佢哋係啊，兩架車啊，今日佢哋吉隆坡專登走落睇頭啊。香姐你好，香姐啊，我哋嘅朋友吉隆坡翻落嚟嘅。哎呀，新揾工過嚟㗎。係啊，買個 KFC 俾你食，不過你冇份食啦嚇。佢哋試日啊！你食齋嘅，下擺我買齋嘅 KFC 俾你。係你好，你好，你好。你啊，契女又中過風，哦，所以佢係冇兒女一齊，而家一齊住，因為佢老公幾個月前過身，就變開佢契女就嚟幫佢做伴咯，哦，但係契女又中風啦，阿媽真係翻咗國內啊！真係啊，真係唔係翻去啦，係要返咩啊掉低佢咗啦，個契女，佢契女嘅阿媽，做乜嘢？契女個阿媽，佢阿媽佢本身有個阿媽佢係契翻到嘅，中國，真係翻中國唔翻嚟啊啦，翻嚟係要因為佢都70，幫你做伴咯，而家佢唯一嘅辦法就幫佢做伴，變咗我哋開銷又多一個人咗咯，變咗我哋好難，我同籌嘅食佢，量。其實我同佢係食量唔係好冇一樣咯，硬哥唔喺度咗，就變開嗰班兩個嘛，我哋。以前我哋揾嘅物資咧，捐嘅物資就係而家咧就佢兩公婆變咗嘛，我同，所以依家佢同佢，所以你近排要洗腎，誒佢呢個洗我洗一腎咯年咯，我洗一年到，一年啊就呢個手本嚟洗手嘅呢個手巾咧就塞咗，耐咗塞咗㗎，塞咗咧就唔係嗰日我屙啊，係啊，屙2日，所以塞咗，係塞咗之後咧，跟住咧而家就可以到站住，哦咁樣到呢個月28號咧再做手巾，再做呢度，嗯，跟住就阿秀清有 call 你冇？冇喎，嗰日冇啊，OK，佢有我未有佢講佢電話喎，冇生，佢有講佢每個月嘅報針，佢要幫你俾哦，你。佢中咗風啊！中咗風4、5年、5年都6年咯，哦，咁即係你而家同佢兩個做盤喎。係咯，大家互相哦，互相做盤咁樣。哦係咯哦梗係半咩年做啦事過身咗嘅當其時？佢當時係其實咧醫生講咧就係中咗 Covid 嗰啲菌啊。哦，跟住咧就入咗醫院12日，12日翻出嚟，翻嚟翻呢度，係翻呢度10幾日，後尾就唔得啦，再翻返入去，一日就係咁啦，哦，因為佢嗰啲菌唔清啊，係，嗯，我哋又幫唔到嗰啲。變開佢之前先生喺度，可以載佢洗腎，係，
唔使變咗居馬費慳到咯，但係比較有咯。依家就係去揾人再去洗實，變咗又另一個開支咯。即係而家揾司機要特登要載佢咯喎。係咯，你叫 Grab 都係住家 Grab 咯，我哋叫。收平少啊，要收會平啲咯，住家你收 Grab。我10蚊，來回20蚊。哦，一日我20蚊咯。但係而家我因為做呢個手術咧，就另外一個水費就係去另外俾一支藥水。另外俾一支藥水去，就變咗嗰支藥水又有36蚊，36個幾。一個月啊？一次啊！一次啊！哎呦！咁依家阿香姐收入係咩嚟嘅咧？冇啊！政府你政府哦，你好，阿契女啊！你好，唔錯，大家都唔錯。好嘢。番薯炒生魚俾你食啊！買陣，你炒俾我食啊喂！你炒俾我唔識炒，你炒到黃晒咯，叫我炒。你咁好啊！哎呀，你夠力咯！正啊，真係正啊！好啦，坐啊，坐。好，多謝。你坐啦，我你見過佢係咪？未見過，所以意思有，我哋有凳啊，咁就難得佢哋我有凳坐。探下你哋啊，咁我專登落帶佢哋嚟咯。係咯。啊，係咯。做咩唔入嚟？啊，意思好客氣㗎。所以阿華仔咧就係見到係周圍有啲咩需要幫助嘅人咧，就幫佢哋去籌下錢。係啊，所以我成日都話華仔啊，阿華仔你啊真係我大冇，我哋呢個聲真係我哋響拉尾嘅啫，前面我哋前面有好多人老實講嘅。啊，我好多嘢都係阿華仔帶我，如果唔係我真係咩都唔知嘅，乜都唔知。因為我雖然喺度住咗20幾年，差唔多30年啦，但係咧我好少出去同我親啊，所以唔識人。真係唔識人。我初識嘅華仔咧，就因為我家姐就響和風住嘅，就講話有咩浸面角呢啲咁嘅事。咁我揾到浸面角呢個電話，就去到嗰陣時我仲上咗樓上啊，仲上得到樓上，咁啊識到華仔，華仔我大貴人嚟㗎，大貴人啊！冇啦，佢同你有緣嘛，幾有緣啊，同你哋。華仔，所以而家咧，你見咧我呢個女係咪？佢咩都冇㗎。咪幫埋阿女一齊啦。俾阿華仔食先，你唔好食啊！你講。我講咁多。係啊。邊個未？啊未喎，仲拜緊佛喎。一樣好似食。好啦，好啦，好。係講你唔好食啊，留翻俾華仔食啊！我呢就得㗎啦，你。哎呀，頭先阿醫師佢哋咧買咗呢個 KFC 啊嚇。嗱，陣間你可以食。嗰度。咁恩細，未見過，但係我話受過醫師2-3拜㗎啦，真係受過醫師2-3拜嘅，因為真係未見過醫師。呢啲全部阿醫師啦。總之每個攞嚟嗰啲都係醫師嚟賣開我攞嚟㗎。就係你哋真係有心啊！真係你哋有心啊！唔緊要，我哋又冇辦法。而家嚇我哋呢隻腳行遠啲都唔係咁妥當。出去買個麵包都艱難啦，而家。所以 call 我啊，買麵包。係咯。咁近可以 call 我嘅，冇麵包你 call 我，冇你冇晒電 call 我，你剩翻2塊又好 call 我，4塊你都話哦冇晒麵包啦，咁正 call 我咧就，你就有4塊咁就好 call 我啦。我知道咧，佢咩唔係好得閒嘅，有做工啊嘛，係咪？阿華仔，我同你咁我可以叫人家買噶嘛，阿秀清佢哋都 OK 嘅。我知道，我所以講我帶佢哋嚟，有咩嘢我 share 俾佢哋嗰啲嚟揾你哋。我就算我真係冇麵包食嘅，我都要揀俾我。我俾咗電話叫佢 call 你。因為有開爆始場。啱，有爆場。因為等20號啊，去醫院睇，跟住到睇幾時去手術就未知。有兩個互相扶持都係。所以我係有兩個互相扶持。展皮好近你種菜㗎。我成日 call 或者買菜。係啦。種多種少，係。愛都去咯。係。尤其是燜兩個又有時，而且我哋食得好簡單。嗯。我哋又食得好簡單，又食得好求其。咁樣求其有得食就算咯。啱啦，清淡都係好㗎啦。啊！我哋嘅咧，我哋嘅主食係咩？最緊要係有個 B 同埋有米。個 B 米咧，通常佢一買通常買個 B 米。蛋個 B 米。啊啱。因為我蛋咧，因為醫生有話過我，因為我食齋嘛，個蛋白唔夠啊，所以我蛋好主要。哦，要食下蛋，可以。食齋。係啊，差唔多20。同路人啦，我又食齋。你又食齋啦。所以冇路人。你有買到。啊！多謝。唔使小心啲會跣落嗰度可唔可以？講底下先啦，你咪下邊都得嘅。我藥丸係邊個食㗎？你食㗎？嗰個你食啊？我揾人買下。啲時間唔夠蛋白啊，所以唯有辦法，日日都食2粒。唔緊要啦，有兩個扶持就冇咁悶啦，係嘛？入邊就種到有兩棵嗰啲都有金啊！呢度佢種菜有呢個我落潘拿包啦。幫手嚟。等我試一下看，關了是不是根管？唔該你，你好。點稱呼啊？
Irene，嚟入嚟先啦，醫師嚟，唔嘥啊。以前好似有幫佢做針灸。啊，醫佢都有睇過嘅嘛。阿醫師幫你做針㗎。哦。我先生啊。嚟，張醫師啊，慢慢怎麼揾張醫師？針灸係幫阿 uncle。係啦，uncle 同埋阿 auntie 都有幫手針灸嘅，係啊。我今日要希望是燈筒的事咯。苗栗啊，你看啊。哦，廁所嗰度。哦，高。開有啦。啊，你開了啦？燈管苗栗啊。哦，是啊。哦，佢有電嘅。你關了先啊。關咗。閂咗。係幫我扶，即係攞住。得，可以啦，可以啦。啊，你哋傾下先。哦，就唔知係咪燈管壞？係希望燈管咯，如果係壞啊，我就叫個電腦嚟整噶啦。我如果冇換就夜晚好黑下嘅喎。係咯，你點沖涼？有另外一間廁所嘅。嗰度有。我有另外一間房。係呢個睇一下。好，睇下。好啦，地板就放便一點。好啦，是上次是那個挖壓，我就幫不到你了。方便啲啦，方便啲。這比較麻煩點。對，那個是挖壓的問題，我就要叫朋友來咯。哦，因為我們只是普通換一下是可以啦。係。啊。行動不便啊。係啦。那水路 OK 嗎？佢地方好大，但係佢個屋啊係好大。這個漂亮的哦，佢呢一個係大水嗎？係啊，呢個係阿姐。OK。這個，你阿姐㗎嘛？我記得哦。哦，所以好大。他沒有幫你收錢是嗎？沒有啊。OK，因為我幫他講了的，因為熱水爐壞咗。哦，熱水爐壞咗啊？哦，我叫人家你安咗架。哦，安咗架新嘅。哦，幾好，即係所以阿華仔真係幫得手。係啦，係啦。係仲有心臟係咪啊？你記得？心臟又有事。心臟有事。做過兩次。做咗2次手術。啊，他有手手的。同人過年，現在喎，我入邊呢度執個心臟，個貼呢位，我做那個大手術啊，check回去，我 check 一下，我這裡沒有得 check 啦。片咧，片咧先有得 check。片咧先我去 check，佢話喺個心度裝一嚿嘢係咪？冇裝嘅，我 check 下。我 check 啫。哦。咁佢哋點去片咧？我女就係佢。哦。阿姐啦，阿父阿姐啦，哦，就係咯。即係以前咧屋企嘅嘢水電係嘅細佬整嘅，咁我依家嘅有時哦，所以佢自己嘅細佬都中埋風啊，我要。唔緊要啦，咁阿華仔，即係睇下大家幫得到就幫手少少咁樣啦，一人幫一啲咁啦，係咯。好。希望你早日康復啊！早日康復，係啊，順利去片咧去 check 下啦，係啦，好，唔該晒，唔該晒，因為要去下一家，唔該晒。先媽呢條村叫昆侖打巴，係啊，記唔記得啊？昆侖打巴嗰個巴手咧，我哋有嚟過呢一度。呢度咪麥先買 uncle 度咯，係啊，麥先買 uncle 嗰度。係埋啲。老鼠又多，貓又多。爭我兩嚿雞啊！爭你2嚿雞你都知。係啊，我覺得做咩會少咗雞嘅喂？唔知啊。哦，係啊。即係頭呢條巷喎。係咯，我哋喺呢度。雞啊！啊，買粟米 uncle 買呢條巷啦。哦，係啊。邊度嚟？喺呢度。佢喺呢個呢個搭拉嘢。咁點解我哋要行呢條巷入邊咧？因為咧呢個 auntie 咧，佢係租咗咧一個人哋屋後邊搭出嚟嘅一個房仔，係啦，所以咧要行後門，個正門咧就唔行得，所以我哋都係喺後門入去揾佢嘅。貓呀，小心啲啊！佢用啲鐵皮啊咁樣搭出嚟嘅一間房咁樣咯。係噃，嗱好多朋友嚟啊！哦，咧佢哋捐嗰啲，之前好多擺係佢哋賣㗎，佢哋攞出嚟，我哋另外2嚿係俾個硬哥嘅嚇。睇住阿婆啊，睇住啊！會浸水啊，因為個坑渠咁細，做乜走水走唔切啊？就佢一路入咗入。佢地方好簡陋下呢度。租都係100。我有得咯，呢個地方得幾多個人咧？嗰幾多130啊？150啊？150啊？哦，包水電啦。包水電就150蚊租俾佢啦。即係後邊，我呢度個屋咁樣好似係一個。好似木屋區咁搭出嚟嘅啫。收住慢慢飲，而且我自己來，他有拿水給我喝的，那麼多個你自己收着喝。有啊，真係頭大啊啲。係啊，係啊。親熱食啊，親熱食啊！
親熱食。你親熱食，親熱食啊，做熱而家仲熱啦。真係重到啊！成年嚟啦，成年嚟啦，成年嚟啦。成年跌下巴塞跌到啊，跌到粒菠蘿佢跌爆咗啊！你小心啲喎，因為呢度咧你落雨都有水湧入嚟。呢個水呢度我都跌過2擺咯，係啊，浸水啊，浸水滑啊，浸到房間嚟啊，有時啊。同埋佢嗰個坑渠嗰度窿你小心喎。係咯係咯。嗰條坑啊，最基本買啲你自己一個人住啊？自己一個人就會住啦，我老公都過咗身咯，我兩公婆冇仔女，呢度又係呢度係佛堂，前面食呢度咯。哦。咁你冇出去買菜噶咯喎？冇咯，我就冇屋主婆買咯。哦，即係呢一個屋主就幫你買埋。冇咯，行唔得，點解巴塞嗰度？佢自從響巴塞跌倒咗咧，就唔敢去嗰度。唔敢去喎。跌咗跟住。點啊？咁樣樣啊？你佢跌倒啊！嗰排冇咩行得，我哋仲可以揾人嚟幫佢抹地啊，就係俾女啦。講到咩又唔係啊？你冇抹又唔得，太邋遢。而家佢行得下都唔敢俾佢去咯。就去搭屋主婆買咯。係去買煮一餐啊，食2餐，有時冇煮啊，落金蛋麵食咯，咁簡單啲咯。攞我頭一擺食到，係啊，炸雞食喎。係啊，阿婆仲好講啊，華姐都冇話買啲炸雞俾我啊，成日買埋啲咁嘅嘢。未食過。買啲炸雞嚟啊嘛，阿婆係嘛，都冇心嘅啊，買啲炸雞嚟嘛。好啦，阿紫慧諗得到喎，紫慧就講啊，所以佢問我好唔好？我好，因為佢哋好少可有食㗎啦，講真。我哋好少出去嘅，買嘅呢啲。哦。冇咁啦，你幫我做下。我哋啊，你得啊，你放咗攞啊，因為太重我驚佢。OK。你放乜嘢都可以放桶啊，你蘇媽可以放 double 嘅，唔係啊，你嗰啲食得嘅嘢啊，蘇媽咬晒。係啊，我咬你啲嘢食啊，所以我好多呢啲咁嘅格咯，買好多格俾你啊，蘇媽格。呢個係呢度嘅區議員啊，區議員買過嚟啊，買浸濕。我浸濕。有冇參加？又買張床3000蚊俾我老公鎖，瞓咗1個月就。個俾佢老公中風唔行得啊！我鎖啦，出邊我鎖啊，我鎖冇。係啦。我鎖啊。佢點會鎖咧？嗯，好。哦。入邊㗎？我要行出去㗎。好難喎。哦。我呢度出邊再行翻出去廁所嘅。係啊，睇住啊，我閂。我見 uncle 啊。買個粟米喂！啊，又遇到佢啊！哦，呢個晏哥嚟幫佢買。哦，係啊，就聽阿紫慧講，咪聽佢哋講就係你尋日前日嚟呢度買包酥。你唔要啊？咁啱喎！啊，食啊，食啊，食啊！包酥你隔一日佢甜分就少啲。啊。哦，係啊，佢又賣咗新鮮嘅咯。呢個洗衣粉同埋嘢食。哦。啊。好似有3個細蚊係咪？唔係3個仔咩？阿明一個碎咗隻腳嗰個。咦？咩特別？阿爸。好。冇嘢啊。雞俾你食。4葉未買啊，先生忘記咗鎖啲。嚇！我晏啲陣間翻去睇下買得到冇？你冇曬咗嗱4葉。入去。入嚟啦。你 OK 你啊，有啲晏啲食啦嚇，嚟坐下先，又嚟企下先啦。入去啊！冇相干，冇相干。你難得去吉隆坡落嚟啊，嚟睇下你嘛。哦。因為交通意外係咪啊？嗯。哦，所以係因為交通意外，所以就要做一個切割，係嘛？一個魚腳喺嗰度，就好長嘅咧啊，好粗嘅一個魚腳啊，係啊係啊。係幫你做一隻義腳喎。唔係醫院做㗎，唔係醫院做。唔係醫院出錢，佢揾私人包嘅，所以我哋去私人嗰度量腳咯，佢上嚟幫佢量咯。但係醫院按咗政府嘅，啲按咗政府係批咗俾佢哋做。哦。咁有個義腳又好好多喎，咁啊出入方便啲少少呵。我都冇咩出街嘅。冇乜出街。佢行下朝早就行下咁咯。係。即係貨預防愛去咯，出去咯。咁買菜咧，買餸咧。人哋攞飯俾我食。我攞飯俾你食嘅，即係你冇出去買菜嗰啲啦。哦。我喺呢度行嚟行去啫。係。我冇出街。我冇出街嘅。哦。咁所以咧都係要即係睇下有啲咩需要幫助嘅時候，就揾阿華哥佢哋去幫手咯。先好似我哋就係買電水煲咯，又要煮麵啊、煮熱水沖茶啊，最基本嘢你仲用 gas 咩？好麻煩。所以我哋就一時間就買呢啲咯，買電視俾佢睇咯，跟住買啲。明。或者你自己都可以煮少少嘢食噶，因為有電水煲嗰啲，要解決到生活需要啦。係啦，我哋過去。好，唔該晒。因為我又幫佢講有 KFC，叫佢哋唔使煮咁多菜咯。係啊係啊。哦，唔係一定可以煮咁多菜啊！哦，我講我有買到 KFC 俾你。4葉。好啊。忘記咗啊，唔係冇買啊。
好好啊。OK 邊幸福唔係必然啊，所以我哋都要幫助有需要幫助嘅人啊。好，下一站。係啊，下一站尾站，響文東。因為他在這裡上是把你在高處啊。好，我哋嚟到呢一個咧係啲政府樓嚟嘅文東，咁就係怡保嘅文東啦。呢度啊咁咧呢一度咧有家庭，好多啊，因為咁就有幾個細佬哥係買好多嘢嘅。咁阿爸阿媽照三個細路仔，但係咧阿爸咧就係盲咗嘅，阿媽咧有少少抑鬱症嘅。意思你喺邊度過？應該呢度過到過唔到就兜過去嗰度過。過到啊！係驚啊！你攬呢度咩啫？攬唔到。意思啊，我哋有朋友炸雞給你們吃啊！嗨，Hello，哇，哇，小朋友好開心啊！係啊，呢個最細嘅，係呢個最小嘅，你好。哇！真係咧係好啱嘅，細路仔最中意玩具。係啊，所以阿紫薇嘅心意啊，真係，因為平時佢哋都冇多餘嘅錢嚟買啲嘢，我呢個袋住食，要嘢揾嚟食。劉生整到手啊你今日？係啊，呢啲入嚟啦，冇相干唔嚟。整到手。哦，咪變咗你捽嘅時候又好痛咯。係，因為佢哋個捽肉走捽幫人家推。我先生佢係按摩時候樓梯度半層樓梯跌住落，20幾級。係喎，碌落去啊？唔係碌，叉住嗰啲坐過山車。即係你唔小心就樓梯級啦，係嘛？哦，咁咪上咗落去。哦。20幾級。係。政府㗎嚇。唔係呢個 IBG。哦。好似你有邊個去學按摩啊、學頭髮啦，我有地方俾你。哦。OK。我哋有紙嘅按摩紙，咩都有。係啊。天意咯。佢唔係天生嘅喎，天生。咦？唔係天生㗎？你係幾多年？幾多年前開啊？我細個時候，好似我第二仔咁上下，整到翳粉。好似我第細 BB 嘅時候整到翳粉。哦。樹上跌落嚟嘅。樹上都跌落嚟。哦。因為我婆住喺文東新村啊。係有種嗰啲紅毛丹樹啊，跟住雞屎果樹嗰啲雞屎果石石嘅。係。哦，我哋好中意喺雞屎果樹喺下邊玩㗎嘛。係。跟住紅毛丹樹有嗰啲黃媽媽過嚟雞屎果樹嗰度咬我哋，所以我婆掛咗上去。點知一擺時候咁多人搞唔咁多嘅喺下邊搞波子啊，搞啲咩嘢，唔中我一個，係咪個天意？咁跌咗落嚟，咁就係搞到失明咁樣。跟住我15歲，我換呢隻眼角膜，盲咗啦。跟住呢隻眼越嚟越朦咯。OK。咁而家係你有3個小朋友嚇，係咁就變咗你有咩收入可以維持住咧？我淨係做按摩，一個月有時幾百蚊，扣埋鋪租。係。不過幾百蚊啫。哦，哇！所以就好嗰陣時係好彩阿華哥佢哋去幫你手係嘛？有時阿芬姐又幫我哋另外啲朋友咯，有時我帶佢哋嚟咯，有時佢哋有俾到啊，又攞俾佢哋咯。咁好似你哋俾到我買嘢買啲細路哥食嘅嘢咯，好似買咗一大堆。係啦。最緊要生果俾佢哋食嘅啫。所以佢愛生果就貴。係啊，好貴啊！生果，細路哥食生果啊，咁就。係，哇！咁佢見到佢哋3個小朋友見到玩具好開心喎。今日有得搞咯。係吉隆坡嚟嘅。係啊，吉隆坡嚟嘅。唔該先，唔該先。好啦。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華哥，唔該晒，唔該晒。OK，劉生嚇 ，OK 啊。好啦，華哥，我哋完成咗今日咧，就係咧買一啲物資啦，去捐助俾有需要嘅人啦。咁其實我都見到，其實佢哋嗰啲家庭都係真係好貧窮嘅邊緣掙扎緊嘅。咁真係好需要咧有善長仁翁咧去資助佢哋嘅。係啦。如果我哋嘅粉絲想資助佢哋，或者係想俾佢哋一啲 support，應該點樣做咧？
或者睇下可以聯絡邊個都得啦，或者聯絡你哋師媽就得。跟住我就俾佢哋你個電話佢哋，跟住咧佢又可以咧揾阿華哥睇下可唔可以點樣去資助或者資助自己可以做又得，或者我帶你哋去，或者係俾你哋去做都得。咁喺邊度揾阿華哥咧？有時我可以都可以 share 華哥個電話俾佢哋啦，或者如果真係想揾阿華哥真人嘅時候，可以去浸明閣揾阿華哥。我都喺浸明閣做義工嘅。係啦，逢星期四同星期日係咪？啱。係嘛？其實大家唔清楚咧，今日呢個活動咧係純粹係華哥一個人自己發動俾自己做嘅啫，就唔係一個團體嘅義工活動嚟嘅。阿華哥咧純粹係自己見到呢啲求助家庭咧喺啲 share group 度見到，就估埋一齊，咁就幫咗佢哋好幾年㗎啦。咁就靠自己啲資金啊，靠自己嘅人力啊，靠自己嘅時間咧，佢自己一個人咧，去幫助所有嘅家庭嘅。即係可能有時啲人話，我俾50蚊啦，或者有啲我俾10蚊20蚊咁樣，咁阿華哥就會集齊呢啲錢咧，跟住就買佢哋需要嘅物資而攞俾呢啲家庭咯，係嘛？咁如果大家怡保嘅朋友或者 Care 嘅朋友想有一啲資助俾阿華哥嘅時候咧，就大家聯絡，我就留阿華哥嘅電話俾大家啦。好啦，多謝晒阿華哥幫我帶，多謝你華哥，唔該晒，唔該晒。好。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